好啦，我哋先講咧呢一個子女嘅管養權，究竟法庭一般係點樣批法？咁法庭嘅考慮咧，第一，小朋友嘅年紀呢個係好重要嘅。大啲咧，佢可以由社會福利官直情問佢你想跟爸爸定媽媽啊咁樣啊嘛。但係如果佢細2、3歲，仲晚晚同媽咪瞓覺嘅，咁呢啲情況咧就極有可能媽媽親啲，爸爸出去做嘢，判嘅機會就太太大啲啦。有啲先生話唔係啊，我會請3個姐姐湊住佢啊，上中下24小時全天候服務，仲要加埋我阿媽即係阿嫲都湊埋，咁係咪會優先啲嘅咧？咁你又要比較翻你太太可以有啲乜嘢 offer， 又或者係咪你應該請個工人幫佢一齊湊你嘅小朋友，令佢更加身心愉快，更加發展得好呢？冇一個定論，只能夠睇事實根據。剩翻嘅就係話財政方面啦，你揾錢揾得多，咁你咪着數啲呢？唔係㗎，因為你係撥一筆錢俾你嘅太太好好照顧啲小朋友啊嘛，你又顧住工作，咁你咪喺一個比較蝕底嘅地方啦。所以錢啦、時間啦、歲數啦，你能夠用幾多時間去陪個小朋友呢？而家啲小朋友嘅要求好大㗎嘛，讀書咯，學嘢咯，報間學校都唔簡單㗎，唔係話你諗咁容易，我會攞到呢個管養權。咁冇咗管養權咁啊點啊？起碼你仲有一個叫做探視權。呢個探視權就話，譬如一個星期我會見小朋友2次、3次，係規定咗嘅。但係你太太可能話冇所謂啊，你一個禮拜嚟7次，你只要喺佢瞓覺之前陪下佢讀下書，我都好欣賞嘅喎，咁冇所謂。呢個係你哋2個人嘅安排，法院只會考慮到小朋友嘅福利係最重要嘅。如果呢個安排係對小朋友最好嘅呢，佢會接受你嘅。咁合理嘅探視權就係雙方面喺許可嘅環境之下能夠做到嘅嘢。當然你話我要探佢24小時，咁呢個係冇可能。但係我可唔可以逢星期6帶佢翻屋企住，星期日帶翻佢翻去媽咪度啊？嗱，呢個我哋叫做 staying access， 即係有得住嘅探視權。呢個係可以咁樣安排嘅。當然亦都要對方認為你有冇提供個合理嘅環境俾佢每個星期嚟你嗰度1次啦。去到你嗰度睡衣又冇，牙刷又冇，書包又未執，做得唔好嘅話呢，佢都有機會爭取唔俾你有呢一個住權。咁至於出街嗰啲人就會問啦，成日都帶佢落咗街，要去公園玩，要去遊樂場，係咪咁樣探視啊？定係我帶佢翻去我屋企見下屋企人啊？有冇問題啊？嗱，呢啲都係一個安排嚟㗎，就冇一個咁細節嘅規定。反而有一樣嘢你要注意啦，就係我可唔可以帶佢去旅行啊？旅行呢就係離開香港啦。我講就算你過深圳都係離開香港。我見到好多人呢，就今日帶咗個仔上去深圳食下嘢啫嘛，我老公都未必知啦，算唔算離境啊？一用咗佢嘅身份證、回鄉證，其實就係離境。但係可唔可以有一個較為妥善嘅安排，而唔係次次都要去法院攞個申請同意先至可以帶佢出外1次呢？咁呢個又係睇你2方面會唔會預先簽訂一個協議，成為一個法庭命令。但係我都幾肯定，如果你話我要送佢去外國讀書啊，每3、4個月先至翻嚟1次，或者1年至翻嚟1次，呢一個命令呢係必定你要去申請對方嘅同意。否則呢，佢有機會就係話你帶咗個小朋友離開咗香港，我要追蹤佢下落，甚至乎要你帶翻佢翻嚟香港，等佢可以行使翻佢嘅探視權。唔係話俾個 Zoom 佢咪得咯，咪見到咯，使唔使要一定要親身有緊密直接嘅接觸呢？一個家分開2個，一個爸爸一個媽媽都錫小朋友，所以一定要睇你哋嘅事實根據，再去評估究竟要點做。有時問打離婚官司請唔請律師，往往就喺呢啲細節裏邊要揾律師研究好，寫好你嘅命令，等法院滿意呢個安排。咁你知唔知？